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 啊。好，今次我會同大家打驗血永生超級啊，咁即係新出呢個火魔係火魔啊，係啊。咁佢嘅技係即係我哋打翻嚟用佢啊，佢嘅技係2回合內火屬性攻擊力1.5倍喎，OK 㗎。好，咁我嚟打呢個關啦。小怪我會飛嘅。咁第3關係隱身啦，隱身嘅意思即係話，直到佢第一次攻擊，佢無視你所有攻擊，而且無視控場技，咁類似攻防盾嘅，不過就係唔俾你用控場技嘅攻防盾啦。咁兩隻夾埋係1 CD 8600幾攻嘅，算係一個非常可觀嘅攻擊力嘅。再加上呢度我又唔記得點右邊嗰隻啦。系統自動幫我打左邊嗰隻，搞到兩邊都剩翻少少血，就被逼要開火龍士同埋提爾，唔係黐線，就開咗豬雀，黐線，唔知發生咩事，我就咁開豬雀搞掂，係啊。咁小怪啦，咁史萊姆係每隻攻擊嘅隊員造成500點傷害，要留意嘅。咁其他都冇乜嘢要注意㗎啦。咁依家龍2條血，類似死亡後復活嗰啲嘢嘅，但係佢就係CD 會轉翻做1樣嘅復活之後，即係你打死佢嗰陣時係2 CD 嘅話，佢復活嗰陣時都會係2 CD 嘅。咁即係好似復活㗎啦，係啦。咁又係小怪啦，嚟飛一飛。呢邊係右邊係4 CD 可以秒殺你嘅，無視意志同埋減傷。咁左邊係風化豬啦，風化豬係掂唔到減3000血嘅，佢係1 CD 打有火魔嘅情況下1 CD 打7000幾嘅。咁兩隻嘅命應該都唔算好高，乍眼睇落去應該估計有60-70萬左右啦。咁呢度我都諗過係咪真係殺到佢哋嘅，驚地嘅。不過呢度我拍得片就梗係殺到啦，加埋天降順利搞掂咗佢啦。好啦，咁到美王啦，佢都係2條血嘅。咁入場3 CD 啦，佢應該之後係2 CD 打18000嘅，有火魔嘅情況下。咁未復活之前係冇嗰個幫你心轉火嗰個技嘅，所以就呢度打得比較麻煩啲啦。當復活咗之後，你又捱唔到佢一下攻擊喎。咁我呢度入場2 CD，即係佢2 CD 嗰陣時我打死咗佢啦，所以佢會變翻做2 CD。咁佢而家係有嗰個轉火嗰個技㗎啦，不過咧好似冇乜用，係啊。咁我呢度直接開強化傳承配火柱啦，係秒殺咗佢嘅，不過秒殺得好險嘅，配埋1 set 天降嘅火珠先僅好可以殺到佢，跟住跌埋卡。好，咁呢段片都差唔多啦，係啊。鍾意嘅記得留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好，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